最近咧越嚟越多人讲花痴，究竟花痴系啲咩咧？同埋我可以点样应用到咧？喂 ，Coco。Hello Hugh。你好。筹作紧呢套片要 download 几耐咧？系啊。4G 咧就可能用几分钟嘅。5G 嘅话咧，可能几秒钟就得噶啦。但最大的分別咧，就可能我哋今日覺得冇可能嘅嘢，將來有 5G 嘅話咧，就變得有可能啦。5G 啦，第一方面就係一個新嘅標準啦。咁其實最大的分別咧，我諗係有兩方面啦。第一方面就係個流量咧會高好多啦，就差唔多係 4G 嘅100倍啦。咁用起上有咩分別呢？我可能一套 4K 嘅片，一個鐘頭要 download 嘅，而家咧幾秒鐘就 download 咗啦，或者一分鐘就 download 咗啦。咁第二個大嘅分別咧，就係呢個延遲性啦。咁個反應會快好多啦，可能係由1/10秒變咗係1/1000秒啦。咁用起上嚟有咩大分別啊？遊戲機啦嚇，電競嘅時候啦，可以反應好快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做網上嘅遊戲嘅時候咧，可能打起上嚟又會頓啲啊。其實咧對市民嘅生活咧都係有好大影響嘅。譬如話5G 咧就可以支持到而家全世界最新嘅、最領先嘅呢個車聯網技術啦。咁其實香港呢方面咧都係世界領先嘅。咁車聯網俾到我哋啲咩嘢咧？就可以令到車同車中間啦，車同呢、這個道路上面嘅硬件咧，同行人咧係結構成一個網絡嘅，咁令到我哋咧嘅司機咧可以知道哦，前邊咧有位行人過緊馬路，就算好黑嘅情候啊，或者落緊雨嘅時候啊，都會有個警示出到嚟嘅，或者有一架貨車死咗火喺隧道口，咁其實有車聯網嘅話咧，個巴士司機就算係一個能見度好低嘅環境咧，都係知道前面有一架死咗火嘅車，而可以及時避得到嘅。咁其實喺呢方面咧，就係正正可以為大家咧係保障咗交通嘅安全。究竟咧 5G 其實點樣可以幫到無人車駕駛呢？其實咧就喺行人行出嚟之前，個系統咧就已經預先通知咗架車，架車咧就會識得自己停低噶啦。好，依家我就即刻實測下，究竟我頭先講嗰啲嘢咧係唔係真係 work 啦？好，咁我就影出邊咧俾大家睇先。睇下先，架車咧已經減速咗好多啦。哇！架車真係識得自己停嘅，因為佢真係預測到個人喺度。OK， 係成功嘅，架車係識得自己停嘅，不過就錯咗一下啫。都有一堆人，咁架車咧都 sense 到，都即刻行慢咗好多啦。不過 5G 嘅輻射量會唔會好高嘅咧？咁其實咧，任何呢啲所謂嘅電子用品啊，或者呢啲嘅通訊嘅系統咧，都會有輻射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係一個國際嘅標準嘅。咁我哋得到嘅數據咧，其實 5G 咧係喺呢個國際標準嘅安全水平以下咧，差唔多係1%嘅。